個模擬示範。假設呢個係熱戶嗰個入邊室內嗰個龍頭啦。咁呢啲水管咧就係話係佢屋企單位去到我哋嗰、個、水標房嗰個位置。咁呢個模擬示範咧，呢、個就係一個大喉嘅嗰條喉管啦。咁你一見到咧紅色水嗰度咧，咁其實係熱戶嗰個水源嚟嘅。咁但係有啲地方咧就冇咗水，咁我哋俗稱呢度叫 air lock 咗。其實佢大廈嗰度嗰啲水咧就一路落緊嚟㗎啦。咁而家我哋點樣可以做到佢有翻水咧？咁唯一嘅方法咧，就係、我哋開咗個龍頭，等佢慢慢排氣，一路排。但係我哋想解決呢、個方法，想去快啲可以有翻水咧，我哋就用呢度裝置去幫佢盡快回復翻供水啦。好。裝拆呢個裝置㗎喎。有喎。喺我同事示範駁一駁呢部裝置。黑啲